時間只有這麼多，叫安哥會否比較傻？臨尾跟你再拖拖，叫安哥門未鎖。由此只要叫安哥再安哥刻意蹉跎，一切又會由頭開始過。在之際，用這雨熱留下壯麗，年月很餓，沒太多仍然能保衛。好啦，未必所有嘅朋友係咪拍緊班面嘅而家？唔係啊，唔係嘅。咁樣，咁你知要拍班片就要係你係要裝而家扮嘢，即係要錯啲咁樣咯。你要講啲有三歸嘅嘢㗎嘛，即係嗰啲五星星就係咁容易啊，嗰啲人人都五星星啊，嗰啲咁樣嘅説話㗎嘛。通常有個 cam 喺度就好唔自然㗎啦。有偶像包袱㗎嘛？係啦，仲記唔記得嗰篇文章我哋學到嘅嗰個套路係啲咩啊？飛南有咩套路？我哋喺上次嗰份都記學到啊！上錯啦！哎呀死啦！咁快嚟啦，欣生，你又唔得？順明啦！我知順明記得嘅，所以先唔問佢啫嘛。真係有嘅事。嘉俊，你講，即係俾順明答啦。你哋有冇人可以答到我啊？相中喺呢個單一點上面，咁所以咧你就會有乜嘢？冇嘢啦，好似而家仲繼續有咩奇怪嘅？呢度冇啊，我知，係啊，拍住啊，係啊，冇嘢，啱先拖過期啊！我哋頭先一直咁耐都係有呢個，係。咁我冇做好形象你哋啊剪好啲段片啊，幫即係加翻啲特效啊，咁咪表達到嗰種感情咯。做咩啊？又有第三個 cam，我哋都周圍都係 cam 啊，咁係我嘅奪星技巧咯，所以就係用啱位喺適合嘅。你好，同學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頭先 CCTV 見到你咧，好似將胡 Sir 啲筆記放咗喺個袋度啊。係啊，咁就麻煩你要拎翻出嚟啊。係啊，因為係 CCTV 影到咧，影到我做嘢，你拎翻出嚟我哋就簡單啲啦。咁就因為好似唔止咁少喎，咁就好似仲有12篇範文。嗰啲唔係，嗰啲唔係。唔係喎，咁我哋好似見到仲有啲喺入邊㗎喎，你會唔會方便拎出嚟咧？係因為始終你冇聽書嘅嘢係唔可以拎走㗎，咁要保障翻其他同學嘅權益。咁好似真係仲有啲配套未有出嚟喎。哇！成袋都係啊！上次個杯你都會俾翻我。因為你未去 SBA。收聲啦！你過嚟問啊！冇錯啊！咩啊？咩啊？兩個讀完書先，咁都係講成績變差啦。呢本嘢收咗先 ，SBA 就俾翻你，就好啊，拜拜。好嘢。唔好嘈。嚇！以及海外聯繫同發展嘅重要一環。特區政府撥款100億港元喺香港科學園建設 Innovate 創新香港業務平台，係本港嘅創科站。非常值得咧，即係留意呢一刻啊嚇！我哋唔好睇名啦。好啦。
並進入第3次及第4次呢個同學仔世界大戰。人哋原本咧應該講緊工業革命嘅，嗱呢個都唔夠勁啊！呢句先犀利。人工智能模仿人工智能，即係咩意思啊？真係咁呢度咧，全球新科技 DOE 電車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佢自己嘅邏輯㗎。科技喺過去數十年按照科技進入第3次及第4次、第5次。芬達涼粉真係好好食㗎！即係佢呢個食一睇就知就係好好味咯。你唔食嘅？哇！呢個涼飯好甜啊，成個林俊明咁啊！再 Oscar 你有心事啊？哇口感飲啖頭啖湯先。難盡啊嘛，口感真係。完全係咩啊？咪涼粉味芬達。個質感咧幾爽口咯，幾正啊！其實我覺得下次咧可以轉成可樂咯。真係舐舐你咯，完全。細口評價。我覺得非常之即係融為一體啊，簡直就。我覺得 Miss 哥係有啲料到㗎。我食完而家，我需要一個地方去廁所撈架冷笑話。大家知唔知道咩歷史人物跑得最快咧？係曹操，因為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。6 7綠中 BB， 我哋嚟接你啦，嚟啦嚟啦，靚好靚，綠中個個都咁靚，好靚好靚，綠中個個都咁靚，型好型，綠中個個都咁型，好型好型，拜拜，落車啦！六中班咧，其實係一班好乖啦、好純品嘅小孩子嚟嘅。因為咧有啲六中嘅學生咧，我以前 Form 3已經教過，有啲咧就係、啲字都幾秀麗嘅啲。咁啊，同埋咧最緊要就係好配合咯。即係咧我知道佢哋唔容易嘅，即係前年同今年咁啊，但係我就依家揀佢哋英文 EP 啦，今年。咁啊，我覺得佢哋就好 get 到我好 supportive 嘅，即係我平時叫佢哋做咩又會肯做嘅咁。同埋咧佢哋就好有心肝嘅。咁咧佢哋會知我係真係 support 佢哋。即係例如我教埋佢哋，即係我已經踩過界教佢哋 SBA 講啲 procedures 啊，跟住講少少 skill 咧，咁佢哋都 get 嘅，跟住有冇抄筆記。咁啊，最多係有唔間唔中一兩個遊咗雲啊或者咩咧，咁佢就盡量配合嘅。我知道老師咧係好支持你哋嘅，但係尤其我都好支持你哋嘅。咁咧記住有老師嘅愛同埋有你哋咧咁不放棄嘅心，加埋咧就一定掂嘅。所有嘢都能夠解決。咁咩困難你講出嚟。咁啊老師我知道呢度嘅老師係好愛你哋嘅。咁啊同埋咧對你哋永不放棄，同埋你哋都要永不放棄。就實有咩困難有咩事講出嚟，大家一齊咧就係解決佢。你哋今年 Form 6啦，咁因為你哋要準備一個好大嘅挑戰，咁你哋係需要好多嘅鼓勵嘅，咁你哋係需要好靠自己，咁所以而家個決定點咧就係你到底你嘅自制能力有幾好啦。另外一方面想鼓勵同學咧，就算即係英文係好差都好啦，我想講其實this is not the end of the world 係精靈嘅，因為咧雖然今年已經教你哋啦，但係其實一直都有聽過你哋班嘅一啲消息啦、一啲動向啦，咁啊知道你哋好活潑啦，同埋你哋當中好多同學都係一啲前學生會嘅幹事啊，或者係喺大大小小嘅活動入邊會有參與，咁所以都見到你哋係好有活力嘅一班學生，好努力去負重作樂嘅。即係咧，中六其實都真係好辛苦嘅，但係我見到你哋啦喺努力嘅同時，你都好識得去調節自己啊。其實呢樣嘢好重要嘅，因為考試畢竟都係1年啫嘛，咁但係人生咁長，有咁多嘅難關，咁而有呢一種負重作樂嘅態度，我係覺得即係唔係淨係呢一年對你哋有幫助咯。喺往後嘅日子，你哋都可以用呢一種嘅心態去調節自己。咁啊，拉得太緊亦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所以識得喺辛苦當中揾到快樂，我相信你哋可以走得更遠嘅。最深刻嘅事其實係上次陸運會啦，你哋邀請我一齊開心跑啦。雖然我預計你哋會邀請我嘅，但係到真係邀請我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好開心喎，因為我會覺得其實你成世人可能淨係得呢一次嘅中六，呢一次嘅開心跑，而我能夠同你哋一齊去考嘅，我覺得係一個好難得嘅一個經驗同埋機會。我諗努力咧唔係一朝一夕咧突然之間可以做到嘅嘢嚟㗎。有啲嘅地方咧，我哋放低咗嘅時候咧，或者好長時間放低咧，我哋有時就唔係咁容易再拎翻起啊。學習亦都係一樣嘅。咁但係最緊要6中嘅同學記住啦，其實我哋仲有幾個月嘅時間，我哋就考試，考完試之後咧就天空海闊啦。辛苦埋呢幾個月咧，就再努力啲就 OK 噶啦。千祈唔好諗住咧就係比我更加叻嘅人都努力，我點解要努力咧？其實唔係嘅，努力係同自己去鬥嘅啫。天氣不似預期，但要走。
現在沒完美，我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最後好啲你，嚟3、2、1，陸續出擊，冇人唔識。在天地認真的做什麼的人，還是很需要某些意思。用生命換出生命，什麼可能？用很瑣碎怎些句子成故事？期待每一次再說、再聽、再說，存在一次。然後我知道是對、是愛、是你，抬頭看着我的臉。期待每一次再聽、再說、再聽，同在一次。明日我將會是笑、是喊、是我在等待你能明白的意。就請珍重一個信念，希望珍惜你，珍惜我也就可以。期待每一次再說、再聽、再說，存在一次。然後我知道是對、是愛、是你，抬頭看着我的臉。期待每一次再聽、再說、再聽，同在一起。明日我將會是笑、是喊、是我在等待你來重遇的事。